香港電子科技商會嘅主席表示，近幾年電子展買家來源已經變得更多元化，唔再好似以前咁，只係集中出口歐美市場，而美國買家嘅訂單量亦唔似得以前咁穩定。如果你行下個展覽會，你會見到多好多面孔嘅。其實咧，我哋會見到除咗中東之外咧，亦都會有印度啦、土耳其啦同埋俄羅斯嘅買家嚟買嘅。而事實上喺中美貿易戰嘅情況底下咧，佢哋美國嘅落單咧個 pattern 個頻率咧係好跳嚟跳去，好唔穩定嘅。有陣時就唔落單，有陣時就落好多，所以作為買家同賣家都謹慎咗好多。李偉業話：雖然內地電子公司喺原創設計方面已經追貼香港嘅水準，但喺協助內地公司同國際接軌方面，香港始終都存在一定優勢。香港某個程度上，佢始終過往嘅歷史原因啦，佢一啲標準係比較同外國接軌嘅，包括你去歐洲要攞咗一啲 RoHS 啊、V 啊。或者係喺國內有3C 認證啊，即係同埋一啲 IP 產權嘅嘢啊，即係你叫做喺香港一個鹹淡水交界嘅地方係會比較容易揾到相關嘅專業嘅服務機構啦，或者係人才咧，去令到個產品係國際化，for一啲中國嘅產品去容易啲去出海咯，佢哋叫做國際化咯。今屆展出嘅機械人五花八門、多才多藝，佢哋可以點樣應用喺我哋嘅日常生活中呢？我哋會將機械人分為幾個層次。第一方面咧就係做一啲我哋叫做 survey， 即係搜集資料。例如空飛嗰啲，即係我哋啲 drone 啦。喺地下即係啲唔同類別嘅清潔機人等等啦。亦都有一啲機械船喺水度巡邏嘅。咁譬如香港，你講水務署咧，喺一啲水塘度已經應用一啲無人船喺度做採樣啊，採嗰啲水質嘅嘢。至於香港喺應用機械人方面，業界代表李偉業認為，本地唔同行業正喺不同嘅範疇逐步引入各種機械人應用，其中進行重複性同危險性高嘅工作，會係機械人喺本地市場最普遍嘅應用場景。如果做一啲重複性嘅工作咧，喺商業應用會比較容易落地嘅。譬如我哋平時見到嘅清潔機械人啊，或者係做一啲 survey 嘅嘢，依家就有啲就係用 drone 去睇流雨漏水啊等等嘢。其實我覺得啲商業應用咧，喺業界係比較容易去計嗰個投資與回報嘅。喺工廠啊，做啲機械臂重複性嘅工作、危險性嘅工作，雙方面咧係應用喺工業用會比較容易嘅。至於如果再細分機械臂同人形機械人嘅應用，李偉業認為，由於人形機械人成本偏高，要大規模應用喺商業市場，距離呢個目標仍然較為遙遠。一啲譬如家居照顧長者啊，人形機械人呢，我哋相信仲有一條比較長啲嘅路去走，因為佢嘅成本比較貴啦，同埋佢個用途係表演或者係帶人哋去某個地方溝通為主呢。嗰方面呢，我哋睇嘅其實冇咁快咁容易大規模咁應用喺商業市場嗰度咯，所以亦都係一個競爭好激烈嘅場景嚟嘅。